各位同學，我哋又見面啦。問你哋個問題，一個演員一定要經歷過啲乜嘢？失敗就正常啦。仲有冇？等待就啱啦。仲有冇？有冇啊？完全明白。去考下你哋，對手是你們的什麼？救命草，冇錯。救命啊，豪哥！冇人揾我開工啊！我都係啊！夠啦！我問你哋5個 W 係乜嘢？ Where？冇錯，邊度有得 casting？我都想知。 Where？幾時有人揾我拍戲？就快噶啦！哇！喂，究竟我做緊啲乜啊？邊個會揾我開工啊？喂，點解冇人揾我做戲啊，豪哥？機會而家嚟啦！好快，你哋嘅表演就要有機會俾好多觀眾見到。5月26號夜晚9點半，逢1至5 ViuTV。光榮大廈！有好多選角學員喺戲裏邊飾演唔同嘅角色㗎，大家記住留意啊！